大家好，我係露娜，歡迎嚟到我 Luna 真嘅頻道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做果仁能量棒。咁想做嘅原因呢，係因為通常出面超市啊或者便利店買到嘅呢，糖分都比較高。咁大家咧曾經食過或者係見過啲營養標籤呢，都會知道好多都係好甜嘅。咁我哋有啲餓啊，想有啲嘢嚼下嘅話呢，咁今次我哋自己整嘅 Energy Bar 呢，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有益嘅零食。咁仲有咧，做運動嘅朋友食咗可以有能量啦。咁做完運動之後食呢，又可以吸收蛋白質啦、營養去修復肌肉。咁我哋想食有營養同埋低糖嘅話呢，仲有食自己中意嘅果仁，同埋呢就係營養豐富、有天然果糖嘅椰棗呢。記住要睇晒我條片，咁試下呢自己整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咁睇完之後呢，你就會識點樣整一個低糖、健康、外脆內軟嘅能量棒啦。咁包裝靚靚之後呢，帶出去或者送俾朋友食呢，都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嚟㗎。咁我嘅頻道呢，仲有其他中西式小菜、甜品啦、湯水同埋小食。咁除咗撳訂閱之外呢，記住就要撳埋隔離嘅細鐘仔。咁我出咗新片呢，先可以通知到你一齊整嘢食。而家我哋一齊睇下啲材料。今次呢，我就用咗5款我中意嘅果仁，咁啊夾埋85克，咁全部呢都係無鹽嘅。咁而家你見到我揀嘅果仁份量同埋比例啦，咁其實你就唔使跟我嘅，跟翻你自己中意食嘅口味呢去決定就得噶啦。咁總之呢，就係準備85克。呢個食譜呢，就可以做9件，大概1厘米厚嘅能量棒。咁如果你想做多啲呢，就可以將個材料乘大佢。咁我屋企呢，就有1大2小嘅運動籃，咁所以呢，今次就做超過咗2倍嘅。咁其實做出嚟嘅厚度呢，就要睇翻你用嗰個兜呢有幾大啦。咁整能量棒呢，就要準備110克嘅圓片大燕麥。咁用晒圓片大燕麥去整呢，口感就會脆口啲啦。咁但係因為我屋企有啲即食嘅麥皮啊，咁所以今次我就2溝，就用咗90克嘅圓片大燕麥，再加20克嘅即食麥皮。咁整出嚟嘅口感呢，就軟熟啲。咁如果你唔想太脆口嘅話呢，自己都可以調節一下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冇即食麥皮嘅話呢，亦都可以用攪拌機呢，就將部分嘅圓片大燕麥呢，將佢打碎咗先。咁仲有呢，準備花生醬。咁大家唔好因為花生醬熱量高呢，就唔食啦。咁其實呢，佢係有豐富嘅不飽和脂肪酸，咁啊幫助我哋心臟健康，仲有蛋白質啦、維生素同埋礦物質。咁但係呢，我哋食之前呢，都要注意份量啊。如果想個 Energy Bar 呢多啲香味嘅話呢，你就可以考慮加埋白芝麻或者黑芝麻1茶匙，肉桂粉啦就1茶匙。咁如果冇呢，就可以唔落嘅。呢啲好容易整嘅 Energy Bar 呢，最難就要決定用啲咩將啲材料全部黐埋一齊。咁坊間呢就有幾個成日用嘅方法。咁通常呢啲材料都有啲黏性啊，或者係會凝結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就綜合咗俾大家睇下啦。而我今次嘅食譜呢，就係揀咗用1隻熟椒、椰棗7粒。咁除咗椰棗之外呢，我就加咗1茶匙嘅楓糖漿或者係蜜糖。咁其實呢，椰棗同埋楓糖漿或者蜜糖呢，都係天然嘅糖分或者係黏合劑。咁佢呢就好過白糖或者係人造糖嘅。咁同埋呢，佢可以幫我哋將啲材料呢，將佢黐埋一齊。咁蜜糖呢，就仲有啲滋潤嘅作用。咁我哋材料就係咁多啦。今次我用嘅腰果呢，因為係生嘅，咁所以呢，我首先將佢就焗10分鐘，焗到金黃色。咁但係如果係準備咗熟嘅腰果呢，咁就唔使額外將佢焗10分鐘噶啦。咁我哋整能量棒啦，就想有個脆口嘅感覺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將啲果仁啦同埋麥皮呢，將佢變脆口先。咁我哋有2個方法嘅。第一呢，我哋可以將佢焗啦，咁可以呢，直接將啲果仁同埋麥皮呢，就將佢一齊去焗10分鐘。咁焗完之後出嚟呢，就係將佢攤凍下先。咁第2個方法呢，就將佢炒啦。咁我哋就開火啦，就用白鑊呢，將嗰啲果仁同埋麥皮呢，將佢炒到去金黃色咁樣，就係淺金黃色啦。如果唔係就會燶噶啦。咁你睇下邊個方法你自己中意同埋方便，咁就用佢啦。焗好啲果仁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剪碎或者打碎啦。咁你可以用翻原粒都得嘅。咁啊，隨你自己中意咩口感咧，就去決定。咁其實就冇特定嘅。啲果仁搞好之後呢，我哋就整下啲椰棗啦。咁椰棗呢，其實係 Energy Bar 啲食譜呢成日用嘅有益食材。咁佢外形呢就好似子彈咁樣嘅。咁但係其實呢，佢就同椰子呢完全就冇關係。
佢就係祖椰樹嘅果實，咁啊係中東出產嘅，咁佢味道咧就好甜。咁通常呢啲椰棗越乾呢個甜度就越高。咁我哋摸落去嘅時候呢，佢就好乾爽嘅。咁平時呢，我哋就將佢放返喺雪櫃入面去儲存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入面啲油呢就會走出嚟。咁但係其實出咗油呢，佢就唔係變壞嘅。咁所以大家都要知道啦。咁我哋呢而家剪開個椰棗去睇下入面，中間有粒核啦，我哋就要將佢搣咗佢。咁同埋呢，記住要檢查一下入面有冇啲細昆蟲仔啦。啲椰棗好緊要㗎，佢就幫我哋將全部嘅材料呢黐埋一齊。咁乾嘅椰棗呢就比較硬。咁我哋咧就加啲熱水咧，首先將佢浸軟30分鐘，咁跟住咧就將佢切細啦，或者將佢直接壓做溶。你又或者用攪拌機咧，將佢打到去黏性嘅泥狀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預熱個焗爐咧，去到180度。咁預熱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全部嘅材料咧，將佢撈埋一齊。咁準備咗隻香蕉咧，我哋就將佢壓做溶啦。咁香蕉咧就有豐富嘅膳食纖維、維生素啦，同埋碳水化合物。咁加埋花生醬呢，呢個組合呢，咁可以做運動前後食呢，可以幫助我哋修復肌肉㗎。想提升嘅香味呢，就加埋肉桂粉啦、黑色或者白色芝麻。咁如果你冇呢，就可以唔加嘅。跟住呢，就加入嗰個焗爐盤嗰度呢，將佢壓實同埋壓平佢。咁我哋咧可以用一個細啲嘅盤啦，或者側邊嘅多出嚟嘅牛油紙咧，就幫我哋咧去壓實個能量棒嘅。咁記住咧，一定要大力啲壓喎。如果唔係咧，一陣間嘅 energy bar 咧就會鬆散㗎啦。焗完出嚟嘅 energy bar 咧就會變硬啦，比較難切開。咁所以最好咧，我哋壓實咗之後咧，就用刀切開一件件。咁焗完之後咧，就會好容易將佢分開啦。咁形狀咧都係隨你自己中意，長方形啊或者正方形都得嘅。咁如果你好介意呢個切口嗰度咧有啲麥皮或者果仁突咗出嚟嘅話咧，你切完之後咧可以將佢拆翻開一件件，咁啊將佢整翻好個造型之後咧，先去拎去焗嘅，咁咧就會更加靚仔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用180度嘅上下火咧，將佢焗10分鐘。因為每人嘅焗爐都唔同火候啊，咁所以咧你可以觀察下佢。咁如果你驚佢個面燶嘅話咧，你焗完10分鐘之後咧，拎出嚟就揾錫紙再去冚佢個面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再將佢焗10分鐘。咁即係話咧，合共咧就係將佢焗20分鐘啦。咁我哋焗緊嘅時候，不如講下椰棗嘅5大好處啦。咁咧椰棗咧2/3咧係天然嘅果糖，佢冇人造糖啦。咁仲有咧佢有豐富嘅營養素。咁啊第3就係高纖啦，可以幫我哋控制血糖嘅水平。咁第4咧就係高鐵質，幫我哋咧就製造紅血球嘅。咁第5咧就係冇脂肪啦，同埋膽固醇。咁但係要留意咧，有蛀牙或者減肥、糖尿病嘅人士啦，或者係腸胃消化唔係太好嘅朋友咧，咁就盡量唔好食咁多椰棗啦。話咁快呢，焗咗20分鐘嘅 energy bar 呢就係咁樣樣啦。佢係外脆內軟，而家嘅口感呢對我嚟講呢就啱啱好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口感硬啲嘅話呢，熄咗火之後呢，你繼續留佢喺個焗爐入面呢焗多10分鐘，咁呢佢就會變硬啲噶啦。因為我哋焗之前呢就將佢切開咗一件件先，咁所以呢而家就好容易將佢分翻開一塊塊啦。咁我哋咧切好晒之後咧，就用廚房紙啦或者密實袋咧將佢封好。咁喺室溫之下咧，就大概可以保存2日到啦。咁但係咁新鮮嘅食物咧，我哋最好就盡量快啲食晒佢啦。今日想同大家整嘅果仁能量棒咧就已經整完啦。咁我哋自己屋企整咧，好容易就整到營養豐富，完全冇任何食物添加劑同埋色素嘅小食。咁你哋都試下整啦。咁記住咧，撳訂閱之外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撳埋隔籬嘅細鐘仔。咁我出咗新片咧，先通知到你。多謝你睇到最後，希望好快又同大家空氣中分享。多謝晒。